大家估下我今日又去咗邊度？今日過嚟佛山嘅太康之家禪園附近揾嘢食。唔知點解廣東人至愛都係燒鵝，尤其是呢一種明爐嘅燒鵝啊，一定要燒到皮脆肉嫩、金黃可口先得㗎。仲有吊水話，嚟啦嚟啦，燒鵝一定要配嘅就係酸梅醬。哇！呢度風涼水冷食燒鵝啊！葱油雞，呢個油燜豆腐，一魚三味啊！呢個煎炆魚片，仲有清蒸魚腩，另外一個係滾咗湯，呢個係蝦，非常之鮮甜嘅。哇！睇下個湯，今日嘅菜式就係咁多，食飽呢，我哋就去禪園嘅工地。下一集大家記得留意啦，拜拜。